如果想坐喺度都可以飽覽晒成個園區嘅動物咧，就當然係坐纜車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圓環線嚟嘅，咁你喺邊度上車，兜完個圈翻嚟就喺邊度落車㗎啦。哇，正啊！啱啱嗰啲動物咧係喺個纜車底度經過嘅咯，好多嘢睇咯，我顧住影相咯，好震撼啊！呢個好值得嚟啊！如果你嫌齋睇動物個互動性唔夠嘅話咧，喺我身後邊就有長頸鹿啦，我哋可以喺側邊買啲嘢食去餵佢，同佢互動一番嘅。啊！好大力嘅，所以如果你餵嘅時候咧，揸實啲支嘢，如果唔係咧就餵一次嘅啫。咁有另外一個餵食區啦，呢度就好明顯見到係大笨象啦。咁你見到佢鼻來回咁拍打咧，就係拍走嘢食上面嘅塵埃先再進食嘅。咁呢梳就係我自己食嘅，俾佢食啦，梗係。咁嚟到中國嘅動物園就梗係唔少得睇熊貓啦。咁呢度入邊咧就住咗全球唯一嘅熊貓三胞胎，佢哋都喺入邊噶。我哋而家就一齊去睇下啦。嗱，認唔認得佢哋咧？佢哋就係熊貓三胞胎啦，亦即係熊貓主題酒店嗰3隻熊貓嘅真身啊！